各位聽眾，今日繼續講修心，而家係講第二種修心。第一種修心係無常，認識無常，咁嚟修心。呢個修心係乜呢？思維我哋嘅安樂係暫時嘅，但係我哋點樣先至得到究竟嘅安樂呢？咁樣諗，由咁嚟修心。佛家係以輪迴呢個學說做基礎嘅。如果唔相信輪迴，你就唔好學佛啦。佛家嘅一切修為對你都冇用，所以一定要相信輪迴。好多宗教就否定輪迴嘅，咁呢個就係觀點嘅問題。但係我哋而家知道咧，研究輪迴嘅記錄啊，到而家據講有成7000幾個個案，係證實咗有輪迴嘅。我隨便講一個，喺美國有一個專研究輪迴嘅學者，邊度有輪迴個案，佢就可以去研究嘅。咁佢就去到印度，一個印度嘅細路女喺7歲嗰年就一路扭，要佢父母帶佢去一個地方，呢個地方離佢咧係1日嘅車程。咁去到呢個學者見到佢個媽媽，個細路女嘅媽媽就話，佢一識講嘢咧，就已經話佢仲有一個媽媽嘅。咁啊講咗好多嘢，咁啊而家就你嚟研究啦。咁個細路女就話佢喺嗰度邊條村住，喺佢住嗰度門口有一條河經過，打斜咁過嗰條河，佢就俾一個細路仔拱咗個落水，咁啊浸死嘅。佢前世叫做咩名？佢個爸爸同阿媽嘅名佢就唔係記得清楚啦，不過大概記得佢個爸爸就好似人哋叫佢做乜。咁啊呢個學者於是就喺個基金度攞筆錢，同呢個細路女嘅阿媽，咁就去佢講嗰條村啦。開車開到條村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呢度你轉彎就見到邊個間屋啦，佢間屋紅色噶。你再轉呢度咩嘢？佢個間屋好多花噶咁。冚唪唥好似行舊熟悉嘅路一樣。咁一行到嗰條河，佢就話我就喺呢度浸死噶啦。嗰個男仔叫做咩名？佢唔係有心嘅。佢咧，我喺個河邊嗰度想撈啲嘢，個男仔又趴埋嚟，咁一拱，咁就拱咗我落去。再過去呢間就我屋啦。一去到嗰間屋，一見到嗰個女人，佢即刻跑埋去攬住佢，叫佢做阿媽。我就係乜名啊？咁即係講前世嘅名啊。嗰個爸爸仲喺唔喺度啊？咁原來咧佢玩咗個公仔，佢將個公仔叫做爸爸。個阿媽擘大對眼，佢話喺度啊，你間房我哋都擺翻喺度啊。個公仔就擺喺你個枕頭上邊啊，你入去睇啦。咁一入去就攬住個公仔，好開心。咁就話叫佢阿媽，叫嗰個細路嚟。
咁個細路梗係大佢啲啦，佢因為佢再轉世啦嘛，10幾歲嘅細路啦，咁佢就同個細路講：我哋仲係朋友啊，我唔怪你噶，你我浸死咗，我唔怪你嘅，你係冇心嘅，我哋仲係做朋友。咁個嚟調查個學者咧，冇咗嘢好懷疑啦，咁啊記錄咗呢個個案。呢個個案本來寫到好詳細嘅，點樣經啲路，點樣，咁而家我講係大概。如是嘅故事，據講總共有7000幾個咁嘅檔案，咁即係證明咧輪迴係有嘅，我哋會取第二世嘅身嘅，所以我哋嘅生命係咩咧？係一連串嘅輪迴。佛家就咁樣比喻，人嘅一生等於點一支蠟燭，嗰支蠟燭點完咗啦，就將嗰個火就點着第二支蠟燭，咁一支一支蠟燭咁點落去，就係我哋嘅生死輪迴。呢個火代表乜呢？呢個火就代表我哋嘅業力同埋我哋嘅習氣。咩叫業力呢？我哋思想、我哋語言、我哋動作，咁就叫做身語意三業。動作就身，語言就語啦，思想就意。我哋無論諗一樣乜嘢嘢，其實都有一個記錄嘅，呢個就係業力流落咗意業，諗嘢就意業，意業嘅痕跡啦。咁我哋係一步一步積無限嘅業力，由業力就變成我哋嘅習氣啦。例如我哋有啲動作，點解我哋有一個咁樣嘅動作咧？唔好講動作啦，例如講我食煙，我12歲就食煙啦。因為我12歲嗰陣時做校刊編輯部嘅編輯，嗰陣時啲大同學咧就攞學生會嗰啲會費啊，一箱煙咁買加叻同埋3個5。咁我先唔食煙，啲大同學就食啦，都食啦，咁開罐煙嚟俾我，好多罐。一箱煙擺喺度，咁我就俾啲大同學教到上咗癮。咁食煙就係我嘅業力，我作業，作咗個行動嘅業，即係身業。由呢個就變咗習氣啦。所以而家咧我就變成我個習氣點咧？唔食煙唔得啦。我寫文章一定要揸住口煙，唔係寫唔出。畫畫都係。佢哋見我畫畫，周時話你點着一口煙夾咗喺手，燒手啦，都再唔食第二啖。但係咧冇個支煙揸住喺手咧，我畫唔出嚟，變咗咧係要作意咁作嘢砌一啲嘢出嚟，一擔住口煙食一口，喳喳聲，寫嘅係意境，唔係寫生，唔係素描。嗱咁樣。呢啲就叫習氣。咁例如我飲茶就屋企帶俾我個習氣啦。嗰陣時我爸爸飲係好靚嘅茶，而家呢啲茶有錢都買唔到嘅。嗰陣時好普通，喺廣州長安路啲茶葉莊間間都有靚茶。咁啊，我好細個，我爸爸飲茶就叫我飲一杯仔，咁飲下。就上咗茶癮啦，煙癮茶癮，癮就係習氣啦。呢啲習氣一世一世咁積落嚟，就成為你生生世世積嚟嘅業力。知道咁，我哋就知道乜嘢我哋暫時嘅安樂呢？例如我哋而家有享受，覺得好安樂，但係呢啲享受係暫時嘅啫，因為點解？你一死，呢啲享受就乜嘢享受你都冇晒，
所以啊，揾錢其實揾到咁上下，揾到知足就夠。到積累好多錢，積好多錢，我好似好開心。但係實情點呢？人在天堂就錢在銀行，你帶唔走嘅。所以呢個係暫時嘅安樂。你再輪迴嘅時候，你啲錢冇法子你承繼翻。咁我哋就由咁嚟諗，呢個同諗無常唔同，諗到暫時嘅安樂。暫時嘅安樂唔係淨係生死輪迴先至見到。有個故事好有意思嘅，就係塞翁失馬。喺邊塞地方有個伯爺公，有一日佢養嘅一隻好靚嘅馬走失咗啦。咁啲人就話：哎呀，你真係唔好彩咯！唉，佢話冇所謂嘅，禍係福所倚。而家好似係禍唔見咗隻馬，但係講唔定佢帶嚟啲福氣俾我咧。啲人以為佢自己開解自己啫，點知過得幾日，嗰隻馬帶一隻好壯嘅野馬翻嚟，啲隔離鄰舍村嗰啲人就話：哇，你真係好彩啦，唔見咗隻馬翻嚟，仲帶埋一隻咁靚嘅馬俾你。咁我哋佢個故事就叫做塞翁，因為佢住喺邊塞地方嘅伯爺公，佢話：唉，福係禍所伏啊！你以為係福，其實可能係帶嚟禍嘅。咁啲人就笑，唉，擔心咁多嘢，多咗隻馬咪好咯。咁呢個伯爺公嘅仔咧，就去馴服咗呢隻野馬。呢隻野馬實在叻，又跑得好快，又走得遠路，又聽話。咁有一日佢個仔咧騎呢隻馬就跌咗落嚟，跌斷咗隻腳。咁啊真係福係就禍所伏啦。咁啲人係呀咁唔好彩啊，咁佢話唔緊要，禍係福所倚。你覺得係禍啫，其實可能帶嚟好處嘅。咁果然啊，喺邊塞地方同匈奴打仗，咁啲軍隊咧就喺佢附近打仗，就個屋企徵壯丁，徵啲壯丁咧就學打仗，幫手打仗。咁嗰啲村民冇受過軍事訓練嘅，嗰啲村嗰啲壯丁去晒打，結果死咗好多個。佢個仔點解唔拉壯丁咧？因為佢跛咗隻腳，所以就唔叫佢當兵。唔係跌斷隻腳佢當兵可能就打死。所以呢個就禍福互相倚伏。所以暫時嘅安樂就福啦，呢個福就可能帶嚟禍嘅。咁佛家就話由順緣福，佢唔叫福，叫順緣，變咗違緣。違緣就係同你作對嘅事。所以順緣同違緣係交替。咁我哋你自己如果有咁上下年紀嘅人，就諗下你自己一生，諗下自己嘅一生，你有好多好似好彩就變咗唔好彩，話唔好彩點知又變咗好彩。咁呢啲就係暫時，由咁樣暫時嘅安樂，知道係暫時嘅安樂，知道禍福交替，咁我哋嚟修自己嘅心，我哋最少都會點？最少容易知足。知足好緊要，所以中國唔係佛家都識講知足常樂。一個知足嘅人就成日快樂。如果唔知足咧，你就一世都覺得唔滿足。
喺咁嘅情形下，你就連暫時嘅安樂都享受唔到。咁我哋嗱，知道禍福交替，知道一切嘅安樂由長遠嚟睇，只係生死輪迴中嘅一個顯現。我哋有咁嚟修心，我哋就容易得到知足。